咁我今日係想 sell 翻一個嘅紙牌盒啦，同埋少少嘢嘅。咁咧就係呢個。可能我想反光啦，點樣應該要反光先？咁樣一定係有少少反光㗎。係啫。咁咧就有，咁呢度係咁我哋開始咗呢個係呢個年啦，可能係維尼、瓦里、索尼、阿羅瑪、伊嘅、米莉、Sylvie、拉拉、雪拉拉。咁樣反而睇可能冇咁。咁呢度啦，咁呢度就係呢個百合啦，咁就係有 Millie、Sylvie、Lala 嘅，咁同埋有江蘭同埋冇沙琪嘅，咁裡面一打開咧，咁因為我啲人唔係太中意裡面污糟嘅，咁咧我就塞咗一張咁又靚又薄嘅紙。喺張光度買咯，咁咧呢度就係可以塞翻啲嘢落去啦，係塞翻啲嘢落去。跟住呢度譬如我有支心啦，sorry 啊，咁我而家做嘢真係超。You see the boy very good。咁我咧因為我家姐就喺我張床度啦，有工人喺我隔離坐低啦，咁我就呢啲係花生嚟嘅，咁我就可以擺落去呢度。咁筆芯仲有8底，咁如果你用原針筆就最好，呢格就係格嘅，咁呢啲最好都係裝原筆啦。咁呢啲係原心筆做後邊嘅支筆啦。咁呢個筆蓋就係花華同埋分，同埋我仲有一個嘅，咁我而家要睇睇好快啫，所以好啦，咁唔好意思咧，咁咪咁呢一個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？啦中間啦，因為我覺得有啲反光。係啦，冇咁反光，冇咁反光啦，即係得係啦，皮皮啦嘅，即係 Millie 嘅 Millie Sophie 係啦，即係有一隻一個嘅聽曬啫。咁我就會。咁其實本身係賣310蚊嘅，因為全日本出啦，咁都幾貴。我 sell 到250蚊，冇送兩個筆蓋齊啦，同呢個我成日收翻背面啦，就有咧 Sophie Millie 同埋有高瑪同埋好七奇嘅。咁呢度，咁我就裝咗少士禮喺度，咁就100間尺啦。3支筆，咁我只係做示範嘅啫。咁底就係咁嘅，好平滑同埋好乾淨啦。如果你咁樣睇咧，的確係有少少反光嘅黃色，因為係反光啦，同埋我呢度開燈，咁係做得乾啲嘅。同埋我另外就係想 sell 花咧，因為我見到。即係而家有好多人咧，因為我上次係 sell 咗我先嘅購物袋啦，唔係購物袋，係呢袋嘢啦。咁嗰啲購物袋係自製嗰啲有公仔嗰啲啦，咁我呢度就一個係內流嘅係阿月野兔個好朋友啦。咁我哋要整理呢個，因為
好多人都會中意呢啲公仔，咁我就整咗好，咁我就暫時係整咗一個啦。咁啲畫就畫咗好耐。咁咧，裡面就可以裝嘢嘅。你係好明顯見到咧呢啲，我話係冇穿㗎，我隻手喺呢度嘅。跟住就好大個紅位喺度，咁係對住啦。跟住仲有呢一個係啦啦蘇菲邊個超版袋啦，仲有一個係，咁就呢個買嘅手嘅。嗱，可能會有啲聲喺度嘅，咁我唔懂係咩意思。咁就有4隻公仔喺度 Samuel 嘅，咁就 Melody 一幅花同埋 Hello Kitty，仲有啲咩衫？哇！咁呢個 video 就差唔多啦，拜拜。